英格蘭球員嘅身價嚟㗎，最高紀錄嚟㗎啦。球門球咧就由占士開出，簡東拿第一次掂波，頭槌嚟㗎，唔係用腳啊。十周咧就慢慢拿問英格蘭國腳，呢個撞牆靚啊！高尼送個左手邊去咧，就似乎係佢入波啦，因為實在太快啦。咁啊，我相信咧開波嘅時間咧大概就分零鐘啫。主場嘅曼聯啊，首先係打開紀錄，估唔到簡東拿復出之後嘅第二腳波，佢個第一腳波咧就用頭槌丁，第二腳波就用左腳送去中路。咁啊，結果咧係俾好啦，拉鬆佢啦。不特咧轉過嚟右手邊啦，咁啊俾翻咧呢個咧加里利維爾。好，簡東拿走過嚟右邊揾食。咁啊呢個湯馬士咧抱住，拿埋嚟中間，不特一俾高尼跌咗，搞掂佢。哎呀，呢個波手腳高啲好啊，沙馬。右腳係啦，左腳啊就晒，右腳啊半生蟲。唉，費格遜冇啲人得啊，沙馬。睇下嗱，簡東拿呢個波咁樣扣翻出嚟，不特一俾高尼咧同對方一撞，甩咗。唉，佢呢個波嚟，佢啄高佢就入㗎啦。我最慘呢個波就係佢右腳嗰邊，因為咧大家都知道啦，如果大家係睇開曼聯啲比賽，知道咧係沙馬係左腳㗎。哎呀，哎呀，真係你話真係呢個世界上啲嘢就真係咁巧啊！嗱，嗰邊我哋啱睇到咧，就係沙柏個波唔入之後咧，一翻轉頭咧，曼聯即刻輸翻1-1。睇睇呢個波，馬拿文，科拿入㗎。科拿啊！估唔到佢喺嗰個位咧，竟然間射啊！以為佢傳中啊，真係夠膽射。呢個波舒米高都俾翻呢個加里利維爾。好啊，高波掛喺前面有冇用咧？碧咸咪死追，巴比咧就行住去路，讓個波碌出底線。咁啊，自己利物浦嘅教頭，哇！費格遜唔知嗌乜嘢，好大聲嗌出嚟喎。嗱，經過舊年咧呢個聯賽嘅攞到亞軍同埋咧係足總杯決賽輸波呢兩個咁嘅挫折之後咧，今年其實曼聯咧係對個成績方面應該嚟講嘅期望應該更加高啊！但係唔知點解咧，佢就放咗所有咧有名氣同埋有份量嘅球員啦，咁啊鋭意培養啲年輕嘅球員啊！但係咁嘅變動咧，就係佢球隊仍然個成績都唔錯喎嚇，咁啊起碼目前嚟講咧都係排緊啦，喺第3位再講，未打呢場波啊！打埋呢場波啦，可能和波，亦都可能贏波啊！咁啊，個位置咧就會咧逼翻啦紐卡素噶啦。咁啊，離隊嘅檢察司機咧就較早之前都唔咬院噶啦，同費格遜。咁啊賣咗恩斯咧，又賣埋恩斯啊，走埋希爾士。其實即係換人咧，我覺得都 OK 㗎，即係冇問題。不過即係你究竟有冇人去接替翻嗰啲球員嘅情況咯？你補唔補充啦？即係係啦。咁即係如果我睇嚟就係即係而家曼聯嘅情況有少少青黃嘅情況啦，即係後生比後生，就年紀大就比佢年紀大。咁但係仍然頭先你話咧，即係佢仍然有咁嘅成績咧，已經難能可貴嘅。係啊。嗱頭先咧嗰個鏡頭咧就係堅尼咧就係拉個肚，拉個肚嗰度嗰件衫㗎，頭先睇唔到喎。突破大難啦，總算曼聯啦。呢次高波又俾巴比頭槌咧頂出咗先，大家鬥穩。碧咸咧揾到啊，但係個波亦撞甩咗咧，落咗落去湯馬士嘅腳啊。湯馬士直線啦，威咗前面，嗱，試唔試到冇人喎？死啦！哎呀，科拿真係好波，右腳都即刻好快，反應快。呢個波咧就係科拿咧有撞人之嫌，但係咪合法衝撞咧？睇睇慢鏡一陣間，嗱，科拿咧就個人梅開二度啦。嗱，睇睇呢個波咧就湯馬士俾佢嘅，嚟得靚。嗱，睇佢攝個位嘅時候，咪拱人啦。係啊，科拿用個左踭拱開呢個，呢個咧就係20號嘅加利利維爾㗎。嗱，仲有慢鏡睇啦，睇下科拿嘅左手點拱法。嗱，咁樣拱啊！嗱，其實呢個角度咧，我睇佢型就似工兵啊。咁但係剛才個妙傳俾科拿個波又幾好喎，左手臂俾，而家先俾啊，推跌，咁啊一篤呢個波咧篤咗出界，會唔會俾12碼？睇睇反應先，似乎係啦，似乎係俾12碼啦，似乎係啊，未證實啊，列納喺後邊，掃跌傑斯喺後邊，喺後邊，咁球證咧艾拿利咧
會唔會係經過多次嘅類似又可能俾12碼嘅判決咧？呢個波終於俾咗個12碼啦！呢個波要俾啊，冇理由再唔俾㗎。呢個12碼唔幫邊隊啊？頭先其實有一人都有犯12碼都要俾㗎啦，冇理由呢啲波都仲唔俾。呢個波真係邊個好嘢？佢可以知道佢就走上嚟，同埋佢等啊，佢喺度等緊啊！喺側邊一擦個波俾佢。佢最聰明嘅地方就係一路等傑斯全速走，等到佢咧咁上下。睇簡東拿射呢12碼先，助跑就夠㗎啦。好，2比2，用個台炸彈。好啦，法國個簡東拿咧係衝多呢個12碼就冇施牙，又追成2比2，好睇啊呢場波。呢個法國國腳嘅中鋒嘅復出咧係有啲美滿嘅感覺啦。即係呢場波如果再更加美滿嘅咧，就係曼聯咧最好就攞埋。而家菲納利維爾咧攞到個波先，咪再靠後俾碧咸，故意漏嘅呢個波，俾翻佢，一啄埋嚟，好呢個高嚟啊！真係好嘢，簡東拿真係好嘢，好聰明啊！真好嘢。通常嗰啲大嚿啲球員踢波就唔聰明，但係簡東拿聰明嘅地方你睇睇嘅嗱，呢個波佢攞翻啦，佢點樣咧係製造機會嘅高嚟咧？因為佢知道呢個波如果佢自己扭咧就會。